收到。都唔知你咪同我老公入緊冷氣有冇心㗎？係咪你嘅心係即係水泥做㗎？用水泥做嘅，我係咪水泥做關你 Q 事啊？啊，你個心咧就黑就係黑嘅陰毒嘅，冇良心話我身邊你有陰毒有黑啫。心。如果我啲心啊真係黑陰毒啊，我就唔要個小朋友啦，咪自己掉喺福利院嗰度啦，係咪先？起碼我生個小朋友出嚟，我自己都照顧啦，係咪先？仲有個陳贏係咪先？你自己啊，多謝都冇分句喎。喂，講真啦，我轉到2000蚊俾你，多謝都冇分句。就死口唔認，得翻把口，你有乜鬼用啊你啊？仲有陳贏啊，我唔係同你講係咪先？係啊，你咦格嘅嗌我自己分開證，我唔怕同你講啦，遲咗我啊分開之後啊，冇人要你啊！人哋好人好有冇人要我都物，唔關你事，我話俾你聽，你隻衰婆你污糟邋遢，你自己所作所為所有嗰啲證據，我全部有晒，你唔使度嘈，唔使度鬧，唔使度吠，我話俾你聽，你隻衰婆你當初我娶你嗰陣時，我真係忍夠你啦，我盲咗眼先娶你。點知你隻衰婆，你貪我就係全部都係銀紙，喺度搞震，唔單止你發瘟啦，仲要搞呢樣搞嗰樣，屙嚿朱古力出嚟，你丟晒我架啊！以後我都唔想見到你啊！聽到咩衰未啊？唔婆衰婆想見到你多啊！謝你你追我落去啦，好心你喂，阿榮踢佢落去，阿榮踢佢落去。咁啊，哇！我好中意啊，嗰時咪咁講咩？踢咗佢啦，你係咁啊！收聲啊我踢咗佢啦，已經啊，踢咗啦，實發瘟啦，都核突到死呢個人。阿華哥，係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多謝你咁公正咁調解，幫我拆穿佢嘅嗰啲大話同埋嗰啲套路，同埋直播間俾直播間嗰啲人睇清晒呢啲咁衰婆嘅真正面目。如果唔係佢一直咁樣顛倒黑白四圍賣同情，博慘嚟到抹黑我，真係唔該晒你。唔使，以後咧大眼識人啊，大眼識人好嘛？好啊，唔該晒你啊，唔該晒你啊，咁我唔阻你啦。你忙先啦，去啦。哦，所以話咧，直播間嘅所有嘅契琴啊，有句說話叫咩啊？江山易改，就本性難移。狗咧係改唔到食屎嘅。頭先呢個手下由頭到尾根本就冇半點真心悔改，自私啦，打橫嚟講啦，到極致嘅嗰隻。所以咁多契琴啊，我哋做人一定要點啊？坦蕩蕩，錯就認，打我哋就企定。我哋唔可以話靠嗰啲講大話去賣慘啊，去鬧人解決問題噶。你哋契琴啊？我哋點讚衝一波為我哋自己嘅為我哋直播所契琴啊自己嘅三觀點翻個讚我哋要堅守公道正義噶，好嘛？睇契琴啊，我哋未點關注點翻關注未點關注點關注，人氣票燈牌小星星着翻個咁。睇契琴啊，我哋未點關注點翻關注。我有請下一個喂 hello 你好。票燈牌小星星着翻個。喂。hello， hello 你好，早晨你好，係，請問有啲咩可以幫到你？華哥係咪啊？係啊，你好，我叫蕭婉婷啊，我今年38歲啦，同我老公入圍咗15年，咁同佢生咗2個女啦，係啊，大嗰個而家初中嘅啦，細嗰個就啱4年級，咁我一直都以為我自己好幸福過得。個老公又體貼啦，又搵得錢啦，係咪啊？10幾年嚟，佢一直都對我好好嘅。咁點知今年3月嗰時，我老公就出咗車禍。出咗車禍？佢個人當時就冇咗，嗰個車又爛埋，嗰個咩部門就判咗佢全責。點解咧？咁因為嗰日佢係去應酬。飲咗酒，然後開車翻嚟出事嘅。所以話契琴啊，有句說話咩啊？開車唔飲酒，飲酒我就千祈唔好開車啊！因為呢個真係如果真係發生咗意外嘅話，冇得賠噶呢個啊！你直播間所有契琴啊，598契琴啊，打翻2個字節哀打翻2個字節哀。結婚15年，3個月之前出咗車禍走咗。真係呢件事嚟得咁突然，我個心真係好難過，個心好痛，我真係頂唔順，完全接受唔到。我當時喺度處理緊佢啲身後事嘅時候，就有一個女人
帶咗一個4歲嘅細路仔，佢入嚟，佢話要披麻戴孝，咁樣入嚟嚇你處理你老公身後事嗰陣時，一個女人帶住4歲嘅小朋友入到你屋企，要同你講要披麻戴孝。係啊，我咪一頭都懵晒咯。一路入嚟，佢都仲一面係咁話，佢話老公點解你咁就走咗啊？咁嗰個細路仔又一路係咁嗌爸爸爸爸咁。話當時我睇到呢啲陣象，我都懵晒，我真係成個人都戇居居咁，好似傻咗咁。哇！即係你老公，你意思即係話你老公出面有第二個家庭，然之後你老公係，然之後你出過個家庭嘅人就嚟到你屋企呢度奔喪，披麻戴孝。係嘅。咁我想問下你啦，你個老公出面有個仔，你知唔知噶？佢出面有家庭，你知唔知噶？唔知，10幾年嚟一啲都唔知。平時完全冇察覺到唔對路地方啊？冇。咁好簡單啦，契契嘛。咁呢個女人擺到明就係點啊？登堂入室就係你搞震噶啦。大家話契契嘛？你哋話係咪？呢個2+1係咪就係登門嚟搞震嘅？覺得係嘅話，打翻去1公平度。阿婉婷，我想問下，咁後尾你有冇問佢嚟咗即係做咗啲乜嘢啊？搞震嗎？定係點啊？咁佢係啊，搞震啊！咁佢就同我講，佢話我老公同佢講過，我哋屋企啲產業佢兩母子要分一半，咁就叫我，佢話你話幾巴閉啊佢話叫我清算啲資產，報個數俾佢，然後搵人嚟同我對賬喎。咩意思啊？我當時咪嚟登門嚟同你對賬，或者對半分啊？爭財產咯，即係分家產咯。係啊係啊。哇！我當時咁，你話我閉翳到咩咁，喊到腸都斷埋。我聽到佢係咁同我講，我真係即刻我都嬲到爆噶啦。我就問，我話你係邊個啊？你話呢個細路係我老公嘅仔，你憑咩啊？你有咩證據啊？呢10幾年嚟，我從來都未聽過有呢回事嘅。我都唔知道有你兩仔乸嘅存在，我又唔聽我老公講過。咁你憑咩分我哋屋企嘅家產啊？啱嘅，有理有據，呢個非常之好，有理有據嘅呢個。我老公屍骨都未寒，仲喺度辦緊後事，佢就嚟爭家產。我話你個良心放咗去邊度啊？你係咪人嚟噶？所以話咧，所以話阿婉婷啊，你一定要查清楚你老公名下有幾多嘅資產。咁講真，係咁啊，無啦啦行出一個人啊，認親喎，認真認戚喎。仲開口埋口就話要一半嘅家產，佢有咩證據啊？我想問下，你老公有冇立埋嗰啲遺囑之類噶？你老公得40歲嘅啫，當時我就估得喺度發火，咁突然間有呢啲咁嘅事，我又懵晒噶啦，根本就唔記得話問佢攞咩證據咁。哎呀，當時我都覺得係嗰啲咩人哋話衝動係魔鬼。我真係覺得一下間火滾了就咩理智都冇埋噶啦！我真係忽然間覺得自己好失敗，一直以嚟覺得自己咁幸福，原來所有嘅一切都係個假象嚟嘅。俾我嗰個老公瞞得咁實，我仲戇鳩鳩咁信咗佢10幾年，我覺得真係好可悲。你唔係可悲，你係因為真係十分之愛你個老公，你選擇無條件咁信任佢。其實呢個係你。我應該讚你嘅地方嚟噶，你係咁啊，俾翻個大拇指俾呢個婉婷，非常之好噶，因為你無條件信任你個老公啊。我老公突然間走咗，我本來都好傷心咯，仲加埋呢啲咁嘅事出嚟，我足足喺床嗰度瞓咗成個月，無論肉體上定係精神上。完全冧咗，我真係好想跟埋佢一齊走。唔好有啲念頭啊！唔好講呢啲，你仲有小朋友噶，你仲有家噶，唔好有呢諗法，千祈唔好有，好，唔想面對呢啲事實，但係學你話齋，我諗到我2個女仲細，係啊，夾硬堅持住。
我大嗰個女日日喊，佢話好驚我又同阿爸咁走咗。我嗰個阿爸阿媽日日喺度擔心緊我。呢啲日子我真係好黑暗，我喺屋企成個月都唔敢出個門。呢一排真係我成世最難熬嘅日子，我都知道。唔好喊住先，唔好喊住先。啊，冷靜啲，冷靜啲，飲啖水，飲啖冷靜啲。的確嘅，的確即係我係華哥咧，就係比較同情你嘅，因為你突然之間遭遇到咁大嘅一個變故，又遇到出面嘅2+1上門嚟分家產呢啲糟心事，咁你精神同埋心理咧呢啲雙重壓力，華哥係理解嘅。我相信直播間嘅所有契琴啊，亦都會理解嘅。咁其實表面上啲人睇到我好地地咁，我心入邊啲痛有幾痛有幾苦，就只有我一個人知道。冷靜，成日晚到夜偷偷咁流眼淚。明白。嚟，直播間所有契琴啊，打翻2個字，冷靜送俾佢啊。婉婷慢慢嚟，我哋唔使急噶，好冇？咁後尾啊，我想問下啦，後尾你有冇去查下你老公名下有咩資產之類嘅啊？有冇再查下佢同你老公喺埋一齊咗幾耐？仲有佢有冇乜嘢證據可以證明到細路仔即係個4歲嘅小朋友就係你老公親生嘅？有冇證據？你契琴啊，未點關注點關注啊？點讚冇停。收尾我冷靜咗之後，咪開始清點我老公嗰啲數咯。佢公司嗰盤數，咁慢慢啲真相就浮咗出嚟。原嚟我老公同嗰個女人6年啦，同佢喺埋一齊6年啦。係咪成6年啦？係啊。仲同佢買咗樓，買咗車。最激氣嘅仲係嗰台車個牌子同我嗰台一模一樣嘅牌子，你話嬲唔嬲啊？蓋妹佬，喂，你講真，你老公6年喎，即係收埋收得非常之好啊！即係飲得非常之犀利喎，6年咯，你都冇察覺得到喎，真係勁，唔係講笑。佢隱藏得好好啊！係啊，我仲諗住，我一直都以為我自己好幸福，好幸福，點知道全部都係人嘅。呢幾年咁我又顧住啲女細個啊嘛。我咪顧住喺度湊女咯。咁佢翻學校咯，又要夾實佢學習咯。咁真係冇咩心思去管下我嗰個老公，橫掂佢喺出邊做嘢就做嘢咩咁，啲銀紙啊咩咁又唔會過問過佢咩咁嘅。咁我仲偷偷點問過佢，我話咁你唔想生翻個仔繼承啲家業咩？佢當時同我講得好好喎，佢話哎呀，我又冇皇位繼承，使乜一定要仔啫？因為佢已經生咗個仔啦。係啊，佢仲講得咁好聽，佢仲話只要你身體健康就得啦，係其他咩都唔重要嘅。即係講嘢，即係講起身，即係特別好聽喎，好聽過唱歌仔啊！講真嗰句，你老公講嘢真係好聽過唱歌仔。係啊，本身係出面已經有咗一個啦，生咗個仔啦，肯定就唔想生多個啦。當時我聽佢咁講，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好感動。咁而家諗翻，真係。原來人哋走都有咗仔咯，所以佢咪話唔使我生仔咯。真係，哇！我覺得呢個男人真係好殘忍，好殘忍嘅，真係死咗啦都仲放過我，搞埋啲咁嘅手尾俾我同佢筆，真係等我成世鬧佢啊！我估計佢都仲係就嗰個女人啊，仲日日嚟我屋企嚟鬧啊！仲有一次，你鬧咩啊？佢要我分嗰啲家產分一半俾佢咯，如果我唔分，佢日日喺我屋企鬧事咯，喺度搞事搞非咯。有一次仲打爛我屋企啲嘢啊，台凳凳啊，咁嗰啲天花啊，同埋嗰啲燈啊咩，佢都打爛晒噶啦。好在我嗰2個女嗰時去咗翻咗學校，如果唔係嚇親佢嘅。你老公出面個2+1咁狼 Q 死啊，咁離晒大譜啊，仲上門嚟將你屋企嗰啲全部打爛晒啊！你嗰個2+1咧，私闖民宅喎，犯咩罪咯？你有冇報警啊？仲有我想問下你，佢次次嚟到屋企都係
都係目的都係想同你爭家產係嘛？定係有其他嘅目的性㗎？啊，就係想爭家產。係，咁我當時都報咗警㗎啦。你家公阿 Sir 又話，你家公家婆點睇件事咧？最多賠償你損失都好啊。係啊。你家公家婆知唔知呢件事啊？家公家婆知啊。佢點睇啊？佢當時仲攞埋一張遺囑嚟㗎。遺囑嚟，係啊。冇，你唔係喎，等陣先。你老公年紀先40幾歲啫喎，40歲有乜可能會立埋遺囑啊？你話佢60、70歲啊，名下呢有好多嘅資產，你話立啲遺囑，我可能就覺得情有可原，我理解得到。40歲啫喎，立埋遺囑。咪咯，當時我咪懷疑張遺囑係咪真定係假？我嚴重懷疑嗰份遺囑係假嘅，係出面個2+1自己偽造嘅。係咁啊，你哋話係咪啊？覺得華哥分析啱唔啱？啱嘅話打翻3個6，唔該晒。未點關注點關注啊？但係我又揾過專業嗰啲人檢查過，佢話嗰啲筆跡真係我老公嘅筆跡嚟嘅，但係我真係完全接受唔到。即係你意思即係嗰份遺囑嘅真實性係可靠嘅，係你老公親筆簽名。係。我嗰個即係老爺奶奶啊。咁佢肯定係一味咁諗住有個孫啦，係咪啊？咁我2個女啊嘛，咁出邊嗰個有個持股定俾佢，佢咪好開心咯。咁佢就幫嗰個女人，佢話叫我係咁分俾佢，要接納嗰個細路仔。就係因為佢生咗個仔，就要佢點啊？認祖歸宗啊，就要佢翻到嚟。我咁離晒大譜，我第一次聽講話出面2+1嗰啲生落嚟嘅小朋友可以認祖歸宗嘅喎。契媽啊！哇，即係咁離晒大譜，你家婆完全唔幫你喎。你家公家婆完全唔幫你，就係諗住要個孫仔。喺呢件事上面，我家婆佢話我冇有半點話事權，完全歸佢哋管。如果即係冇輪到我講話點處置呢件事咯。有乜可能唔到你講話？你老公走咗，你係你老公嘅正配原配，你哋係有婚姻關係嘅。按照你嚟講，你家公家婆冇任何權利去干涉。咁除非嗰啲名下所有嘅資產係你家公家婆名下，佢就有咁嘅話事權。但係既然你老公立得到遺囑，有乜可能嗰啲嘢係你家公家婆名下呢？冇可能噶。係咁啊！你哋話啱唔啱？蝦我哋啫嘛，佢蝦我哋孤兒寡母啊嘛。咁我都同佢嘈過咁多次咯，呢件事一直都解決唔到。咁我見得嗰個老爺奶奶又唔幫我，咁我諗住咧就一定要揾翻一個明白事理嘅人同我分析下咯。咁我忽然間咪諗起華哥你，我見到你喺直播間都幫咗好多人嘅。華哥你真係一定要幫下我啊！我而家真係孤立無援噶啦，而家啊！好，我明白，婉婷，我明白你意思。你直播間所有契咁啊！我聽完婉婷講嘅呢啲嘢，華哥心入面有個非常之大膽嘅猜測。首先有疑點啦，即係點啊？第一有咩啊？遺囑。你話40歲嘅人，有乜可能會立埋個遺囑啊？係嘛？第二，佢話佢老公因為當時係出車禍走嘅，咁當其時擺靈堂嗰陣時，出面嗰個2+1咧就帶住個小朋友嚟到校堂呢度撩事鬥非，就話一定要分一半嘅家產走。我嚴重懷疑呢場車禍有冇可能係出面嗰個2+1製造嘅，就係因為要分家產，然之後咧偽造咗一份遺囑。係咁啊！你哋話華哥分析得有冇道理啊？況且我亦都覺得有冇可能出面嗰個2+1嗰個4歲嘅仔，可能亦都唔係你老公嘅親仔。我覺得係咁，你哋覺得有冇咁嘅可能？有冇咁嘅可能？或者我講翻句，既然你家公家婆咁接納嗰個孫仔嘅話，你老公同埋出面2+1係咪16年，小朋友4歲，有冇可能你家公家婆晨早就知道有呢個孫仔嘅存在，
所以先幫佢，唔幫你。呢啲我唔知道。所以契契媽，你哋話嗰個分析有冇道理啊？有嘅話打個有字公平度啊，因為我覺得呢一切太過於巧合啦嚇。當然啦，係華哥嘅猜測嚟㗎。咁即係婉婷，你意思即係話幫下你想我點幫你啊？想叫我同嗰個出面個2+1去溝通下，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我有佢電話，你同我打佢電話聯繫下佢睇下。好。咁咪咁啦。嚟直播間所有契契媽，我哋要唔要幫下佢啊？幫下佢打電話同出面嗰個2+1溝通下啊？要唔要幫嘅打翻幫字，大公平度嚇。其實華哥想幫嘅，因為我覺得入面太多嘅疑點啦嚇。咁婉婷，我同你講翻句先，華哥可以幫你出面嘅溝通，但係最終俾唔俾幾多，你聽住都係由你話事嘅。如果真係傾唔掂嘅話，華哥就叫我嘅團隊幫你行嗰啲法律程序。你同意嘅話，你就而家即時將你老公嗰個2+1嘅電話號碼俾我，係嘛？都話幫你。好。好。你契契媽未點關注點關注？你發俾我，發俾我助理，發俾我後台。我發咗噶啦。好，發咗啊。華哥，佢叫趙麗萍。趙麗萍係嘛？我發咗你個電話俾助理啦，係啊，趙麗萍啊。好嘅。嚟直播間嘅，好，咁你先閉咪落去休息下先，好冇？休息下先。多謝晒華哥。好，所以話嚟直播間咁多位契咁啊，如果我打電話俾呢個趙麗萍，你哋估下佢敢唔敢上嚟？佢敢唔敢上嚟？你歐bình啊，你幫我打電話俾佢，叫下嗰個趙麗萍上嚟，就話如果佢要分身家嘅話，叫佢嚟華哥直播間度傾，叫佢嚟華哥直播間度傾，佢應該就會上嚟噶啦。所以話直播間嘅咁多契琴啊，頭先華哥分析嘅所有道理既然佢咁恨錢啊嘛，要家產啊嘛，我哋就同佢講嚟華哥直播間度傾分家產，呢個藉口掂水，講真嗰句係嘛？支唔支持華哥用呢個藉口啊？我覺得呢個藉口十分之唔錯噶，係嘛？所以話直播間契琴啊，支持華哥做呢樣嘢嘅，支持華哥做呢樣嘢嘅，我哋未點關注嘅，點翻關注，未點關注點關注。懂嗎？懂少少，識噶。就算我唔識，講真嗰句我有團隊，小律團隊，我嘅陳律好嘛？我哋未點關注點關注人氣票燈牌小星星幫華哥仔做個數據，係嘛？呢個位幫華哥充能，千祈唔好記得做千祈記得阿助理嚟咗未啊？阿麗萍嚟咗未？嚟咗幫我拉佢上嚟。喂，你好。喂，請問係咪阿趙麗萍趙小姐啊？係啊，咩事呢？你好，我同你介紹下我自己先吓，即係我係情感主播嚟噶，你去嗌我華哥。今日係咁嘅，今日咧係馬俊江嘅原配佢老婆婉婷嚟到華哥直播間度求助我。咁你哋兩個人咧，因為家產嘅問題咧，搞到咧水火不容噶啦。我想知究竟發生咩事阿趙小姐，我仲想問下你你當初同馬俊江係咩一齊關係？你唔通唔知人哋係有老婆嘅咩？你知唔知呢件事？係啊，你呢啲說話真係講得好難聽喎。我難聽啊！仲有嗰個蕭婉婷佢仲有面上嚟呢個咩直播間呢度求助。搵靠山當係搵你做靠山佢大晒。我唔係靠山，我只不過幫你唔幫身精。既然佢婉婷嚟到直播間求助到我就知睇下咩回事啫嘛。我話俾你知呢件事咧，家陣佢搵邊個都冇用啦，哪怕搵皇帝都冇用噶啦。今日咧必須佢就要分我一半嘅家產，我已經算係夠晒俾面佢噶啦。如果唔係我一早我就將佢跌咗啦，抨扯咗啦。仲有佢向呢度出聲嘅份，真係豈有此理啊！佢淨係識得生2個蝕本貨咋，仲響度。你都係蝕本貨啦，講人哋蝕本貨，你都係蝕本貨嚟噶咋？喺度白蓮花，繼續講繼續講。有咩用你再串啲。我想問下你你都係男人你覺得呢種女人有咩用當初佢有本事生個慈姑定咧，
咁俊江佢又使咩揾我呀？係咪啊？就係因為我又後生啦，基因又好啦，又靚女啦，又大學生啦，而且啊我又有腦啦。你話啊，邊個男人唔中意咁嘅人啊？係，要佢啊傻下信個老公喎，關我鬼事啊！吓，完全係拜佢自己所賜啊！佢蠢，蠢啊！你一上到嚟就人身攻擊。如果當初佢生到仔個，幾時有你份啊？幾時有你存在空間啊？啊，一個大學生啊，一日有埋做人，而家又一啲都唔知醜喎。啊，你而家就係識鬧人，你根本就冇諗過要解決問題喎。好，既然你話你想分一半家產啊嘛，得，冇問題。你有咩實質證據啊？你有咩實質證據可以證明到你而家個仔係阿俊江嘅仔啊？我問你啦，好簡單啦，有着數嗰陣時大家都想要噶。咁如果我問你清算完之後，如果佢有負債嘅話，你願唔願意承擔一半啊？你先講清楚喎。絕對冇可能有債務噶，因為我絕對冇可能噶。係啊，因為我當初係阿俊江嘅秘書，大學畢業咧我就入咗佢公司做嘢噶啦，秘我業務能書嚟力超強啊嘛。係㗎。啊，所有嘅應酬啊、擋酒啊、拉業務啊，全部冚唪唥都係我一手包辦嘅。加上話我舅父同啲大集團公司咧有合作，我先幫公司咧拉到好多啲單獨家嘅資源，幫阿俊江咧將呢間公司咧做強做大，所以咧就賺咗好多銀紙。即係你意思即係話佢而家公司做得咁大咁發圍，靠晒你咯？梗係啦，使乜講啊？我係佢嘅女人，梗係我幫佢啦，義不容辭噶嘛。好，繼續講。而且啊，佢後來同我講過，佢話越嚟咧就越離唔開我啦，仲話啊，我可以俾到佢所有嘅新鮮感俾佢。之後啊，佢仲同我表白有咩大鑽戒咧，又999朵玫瑰啦，又搞啲燭光晚餐之類嘅。我當初我都好驚噶啦，但係咧佢就一路咁氹我。仲攬住我，佢話唔會拋棄我，一直咧都會待我如初。男人嘅說話你都信喎？我梗係信啦，一個女人，一個男人啊，佢對得一個女人咁好啊，而且啊，你都知道噶啦，男人個心響邊度，咁佢啲銀紙咧就會響邊度，佢所有銀紙都響我呢度，所以我咪信佢咯。咁嘅，所以我咪同佢去埋咗一齊咯。係咪啊？唉，果然男人呢嗰把嘴真係，男人的嘴就是騙人的鬼嘛，不是這樣說嘛？佢當初啊同我咧有好多承諾噶，話要娶我做老婆，我哋兩個人先至真正喺埋一齊。喺埋一齊之後，我真係搏命咁為公司為佢拉晒所有嘅資源做業績。就係想證明我唔係佢馬俊江嘅花瓶，我係佢馬俊江嘅唯一嘅依靠。所以佢就離開我。所以話直播間嘅所有契係嘛，大開眼界咯。佢意思即係話阿俊江間公司做得非常之風生水起，全部都係因為佢嘅原因啊！你都幾勁下喎？點啊？即係你入咗公司之後咧，專登為自己製造機會，仲帶埋其他親戚入埋公司揾着數啊！聽你咁講，係咪啊？我想問下你啊，你而家個仔啊，你真係非常之確定係俊江嘅咩？喂，呢個華哥仔，你講啲乜嘢啊？你契琴啊，你哋信？我想問下直播間所有契琴啊，你哋信唔信嗰個仔咧？係俊江親生噶？信嘅打1，唔信嘅打翻3個8，唔該晒。我就唔信噶啦，橫掂。聽你咁，聽你把聲，我就大概都知咩料噶啦。我同佢啊係你情我願噶，並且咧當時係馬俊江主動咁追求我噶，唔係話我倒貼佢噶。個仔咧肯定係佢噶啦，馬俊江自己認噶嘛。我哋兩個喺埋一齊6年幾噶啦，佢幫我買車買樓，除咗張證未俾到我，該有嘅都係有嘅，係咪啊？佢當初話我係想同佢結婚噶，但係佢唔肯啊，
佢為咗安撫我咧，先至立咗份遺囑㗎，話咧俾我個仔同佢兩個女一樣嘅繼承嘅權利喎。有咗呢張遺囑之後咧，邊個都奈何唔到我哋兩母子。我先至3，即係你意思，即係話嗰份遺囑咧係個邊個啊？阿江哥啊，寫俾你㗎，就係為咗保障你個仔同埋佢兩個女有同樣嘅效益繼承權，咁嘅意思啊？係啊，係啊。畢竟我先30歲啊嘛，我又未結過婚，未拍過拖，係咪啊？仲帶住個細路喎，以後啊都好難揾㗎啦。我都冇人去訴苦嚇。馬俊江咧得一粒仔啦，家產唔俾佢俾邊個啊？我問過啲專業人士㗎啦，呢張遺囑咧絕係生效嘅，絕對生效。仲有啊，我屋企啲親戚入公司都係靠自己嘅能力啊，唔係靠關係啊。我肯定撐硬咗俊江㗎啦。你撐硬俊江啊？好啦，不如咁啦，我再同你確認下啦。馬俊江的確係咪自己親手應承自己立嗰個遺囑，定係你逼住佢寫啊？佢自己應承要寫啊，定係你逼住佢寫啊？仲有我之前嘅，仲有，莫等陣先啊！佢自願噶係咪咁嘅意思啊？